夜深啦，我哋嘅英雄即將要面對一個最恐怖嘅怪物，仲得人驚過啲恐怖嘅人狼，忍住啊！係人屋，你嘅咆哮唔多掂喎，不如試下亨利歡迎翻嚟啊，咁咧。咁唯有拆屋啦。結束程式。你嘅發明真係令人好失望啊，教授。如果我想你掉啲嘢落個窗度，我就俾個磚頭你啦。重啟程式，開始。忍住啊！係，算啦。亨利好歡迎你翻嚟啊！醒啦！又算係咁啦，係咪？我幾時先可以擺脫呢個咁恐怖嘅詛咒啊？係個訓練程式嚟啫，你唔好咁入戲啦。結束程式，神經元退化裝置就係咁用噶啦。教授，你媽咪嚟咗啊？我媽咪？佢嚟做乜嘢啊？你有媽咪㗎？我以為你喺度大嘅添，我要去見下佢。阿特務鼠，翻嚟啊！啊，彭玲，阿彭福啊！你話係咪係咯？倫敦出現咗一隻巨型嘅垃圾怪物啊！佢喺度食緊出邊嘅垃圾啊！我會通知阿頭嘅咧。點解啊？佢做得非常之好啊！我只係想叫你哋攞啲垃圾出嚟啫。嗯。特務鼠。如果允次你可以聽我講嘢，我會好多謝你。我媽咪咪係最犀利嗰2位科學家之一咯。話埋你知，另一位係我爹哋，就係佢發明瑞士物噶啦。嗱，我手邊隻物咧就可以帶隻直升機螺旋槳出嚟嘅。如果撳呢個斑點咧，就會撻着個點火器噴啲火出嚟啊！啊，好熱啊！我希望一陣我媽咪喺度嗰陣，你唔好令我出醜，唔好搞爛 get，唔好打爛嘢，又或者表現到好似一個深山野人咁啊 ！OK， 唔該晒你咯喎。Hi， 媽咪，歡迎你嚟呀！我一直都想帶你睇下。乖女，突然之間嚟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嚟揾特務鼠噶，佢喺咪度啊？嚇！媽咪。佢幾有效率喎。係啊，但係嗰條鋼纜係我發明嘅。對唔住啊，呢隻嘢唔易對付。上車啦！我哋唔係應該查下隻怪物係由邊度嚟咩？點解要走咗去呀？咪嘈啦，特務鼠要集中精神。多謝 S 女士，我可唔可以咁叫你啊？阿頭啊，點解你唔試下用教授發明嘅工具去對付嗰隻怪物咧？你知㗎啦，俾 Auntie 睇下咁都好嘛。因為嗰啲嘢通常好複雜又易整爛。我知啦，係啊，睇住啦 ，S 女士，而家係時候用你個女發明嘅液體化炮彈咧。向前發射，梗係要推前個控杆噶啦！你而家向後拉，咁咪
會向後發射咯。點解你係都要整到咁複雜㗎？你一定要記住，佢冇我哋咁聰明㗎。講得冇錯啊！我有啲好臭嘅味啊！係喎，一定係由嗰啲垃圾發出嚟嘅甲烷啊！交俾我控制啦！我唔知有咁嘅功能嘅。你梗係唔知啦，寫咗喺說明書度㗎。睇住啦，媽咪！科學嘅力量，巨型甲烷怪物加啲火花就會變成一灘普通嘅污糟水。又搞掂咗個危機咧！教授啊，你搞咩啊？整到個怪物㗎嘛？你媽咪叫自己個女做教授，係我個名啊嘛！即係你叫小琪家教授。都係算啊，咪住先啊！你係擔心我整到個怪物啊？我擔心到傻嘅，基因改造嘅怪物點會用火花就消滅到啊？你好似知好多嘢喎。媽咪，爹哋喺邊啊？教授，你知道佢幾亂㗎啦，所以我咪諗住改造佢嘅基因，等佢攞埋啲垃圾走咯。佢係爹哋？遲啲先一家團聚啦，佢好肚餓。你哋真係好似喎。佢喺度揾咩咧？揾我啊！佢以為我可以幫佢還原，但係我唔識㗎。我哋匿喺堆車度，佢見唔到嘅。弊啊！其實你嚟係為咗揾特務鼠保護你，你根本就唔係想嚟探我。起碼我冇點着火花炸佢啊！哼，一家人喎，家人都係咁嘅。嚟咧，將佢還原咧。我頭先咪話咗我唔識咯。我係同緊教授講嘢啊，佢識㗎。我識你嗰個裝置啊，之前對人屋嗰陣咪好有效嘅。神經元退化裝置，但係喺總部攔咗路喎。啊，去我嗰度整個啦。好，你哋去整神咩咩裝置，彭福同我就去拖延住隻怪物先呢。唔使擔心，我已經有晒準備，可以隨時作戰。不過差一樣嘢。差咩啊？差我計劃。我中意個廳變成咁啊！咁先似翻個家㗎嘛。我哋要快手啲啦。話我知點做。叻喎女，只要測試幾個月，等人評價就得啦。啊，咁早翻嚟嘅？我哋向佢抌咗好多嘢，但係佢真係越變越大啫。特務鼠，你而家要入去隻怪物個肚度啊！如果借火咧如果你唔小心吸到甲烷嘅話，你就會爆炸噶啦。 ，OK，睇嚟難過借火少少咁喎，不過冇嘢嘅。我喺呢度啊！機會啊！記住要帶住個氧氣罩啊！加油啊，特務鼠！大咗啲有飽道啊！成功咗啦，但係我老公咧，爹哋，係你啊，教授，好高興見到你啊！老婆，你都喺度啊？我揾咗你好耐啦。對唔住啊，我以後都唔會再改造你噶啦。
不過如果有辦法可以令到你同啲垃圾消失，都幾好喎。好提議喎，可以用變色龍嘅基因再透過媽咪、爹哋，嚟咧，我哋一邊食晏一邊傾下量子科學，就好似你細個嗰陣咁啊！你哋慢慢啦，不過我頭先係咁意咁幫你哋影咗張相嘅。眼罩，獵人呢？係怪物一家嘅全家福啊，頭。有緊急狀況啊，特務鼠！收到，咩任務啊？整乾淨啲地方。唔該啊！今次嘅冒險就完咗啦，學到啲咩咧？你可以揀朋友，但係唔可以揀怪物。博愛始於實驗室，家家有本難念的經。可能我哋根本乜都學唔到啊！特務鼠罪犯嘅黑城，激氣啊！特務鼠滅絕邪惡之徒。咸豐最大嘅心願係有一晚嘅安寧啊！我好叻嘅，我頭先講緊，完全冇必要嘅追逐場面，每個禮拜都嘥咗我哋超過200個鐘頭咁多啊！但係就令我好有型啦。坐低先啦，特務鼠，聽教授講。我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部超級慳時間、集高智能同最新對抗罪犯科技於一身嘅偉大發明啊！部嘢幾得意啊！咩嚟㗎？係咪時光機之類嘅嘢？唔係啊，等陣啦。好嘢啊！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唔好眨眼，唔好眨眼，好犀利㗎！耶！我都唔想聽落好似潑你冷水咁啊！但係呢部唔係同上次嗰個大頭仔差唔多咩？係啊，但係我將佢重新設定，減低14.8%嘅瘋狂度，我仲起咗個新名俾佢添啊 ！Big Head 2號，耶，好嘢！唉，咁多位早晨，只要有我哋嘅環球保安閉路電視加埋骷髏鏡，我就可以偵測到全世界罪犯嘅腦電波。哦，犀利喎！捉到嘅罪犯會俾我哋嘅機械手圍囚禁，跟住轉移到最高安全級別嘅監獄設施，皆大歡喜。大家呢個月可以放假啦，因為史奇格教授已經完全剷除罪惡。好嘢！我就唔肯定啦，彭福。彭福咧？彭福，搞咩啊？而家呢度有個罪犯啊，頭！出嚟咧！係我啊！我犯咗一樣嚴重嘅罪行，冰克會偵測到我嘅腦電波，然後鎖住我嘅。彭福，你都唔係罪犯嚟嘅。彭福，囚犯23665號有罪。係啊！彭福，我啊！史奇格教授，你識咗 Big Head 啊？去晒邊啊？佢哋全部入晒監獄。囚犯985647號，佢做咗啲咩啊？佢嘅罪行就係喺住宅區運作一間大殺傷力武器嘅實驗室。特務我囚犯453342號話佢持續10年騷擾燈膽。抵佢嘅。唉，起碼都叫做好過晒西伯利亞嘅勞改營啊！話你知啊，嗰度連牙刷都冇得用㗎。 K 上校，囚犯2387612號，胡鬚長度為例。呢啲罪係你作出嚟咋嘛？囚犯4573496號，特務鼠。多次違反交通條例。我救緊世界喎，同埋攞啲心去洗啫嘛。睇嚟今次特務鼠都係凶多吉少啊！有人唔好出啊！太多4字詞語。喂，放開我！喂，做咩啊？放開我啊！有冇搞錯啊？第一晚係最難捱，跟住眨下對眼就會發現過咗成世㗎啦。彭福之自住啊，你都冇犯罪，唔使擔心，我好快會帶埋上校離開呢個由電腦操作嘅監獄嘅。同志，你都唔想去啲嚴苛掘業㗎？所有囚犯去飯堂集合。
計劃係咁，你同特務俄引開佢哋注意，我就對付啲機械守衛，跟住帶埋教授去控制中心，熄咗Big Head佢。去啦！好啦，教授，你刪咗呢一度啦。教授咧？係程式出錯，程式出錯咋？睇嚟要實行第二個計劃。我不嬲都話你最啱住喺個籠裏面嘅啦，最啱你啊，特務鼠。我有個無新嘅計劃，但係我需要你幫手啊！你又點知我自己冇諗計逃走咧？因為我條橋先有用。好啦好啦，你講啦。因為啲同事冇嚟大志，特務小就同男爵合作，計劃逃離呢個地獄式嘅監獄。留低我呢個無辜嘅人，孤零零一個喺度吹口琴。個口琴係我嘅。喂，等一陣，等一陣，等多陣，嚟啦！彭夫，快啲嚟啦！我唔走啦，走，監獄就係我個屋企。你要我講幾多次你先肯聽啊？你都冇犯罪。我有罪啊，走，好大嘅罪。我做個倉鼠仔嗰陣，我借咗老師一支筆，然後唔記得還啊！我哋有幾遠走幾遠，去到亞馬遜嗰啲歡愉樹跳舞。你去亞馬遜教孤兒樹跳舞，係因為你偷咗支筆。過咗好耐，我都仲係每日諗起嗰支筆㗎。後嚟因為佢就喺呢度。發生咩事我哋啊？趕時間嘅。乜嘢啊唔？該啊喂，唔該。羅西法博士，好啊，一聽到又放屁聲就喺度賴我，的確係我啊。西伯利亞？哦，唔係啊嘛，我哋邊有掘到咁遠啊？西伯利亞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嚇！哦，太好啦，終於自由啦！嚟啦，走啦！你哋走唔甩嘅，你哋真係好大膽。教授啊，Big Head 嘅弱點係咩啊？對唔住啊，其實佢真係幾完美嘅。冇人完美嘅，當然除咗我啦。但係我條橋都冇用，所以連我都唔夠完美。咪住啊，教授，你醒到我想錫你一啖啊！佢入翻佢個監倉咯新計劃，我哋需要典型嘅監獄暴動嘅。咁就啱晒我啦，等我沖晒啲水出嚟咧。係革命啊！為員工爭取自由，為護蘇爭取自由。咁絕弊啦！如果人需要我嘅話，就喺我嘅監倉度揾我啦。嚟啦，彭夫，我哋要去挑戰 Big Head 啊！Big Head， 我而家挑戰你，就玩文字遊戲咧。呢個根本就冇難度，即刻走。係咪好驚咧？ Big Head 係唔會驚嘅。睇落唔似喎，係咪啊，彭夫？佢都唔似係驚啊！哦係嘛，佢個樣真係驚到騰騰震啊！你咪理，俾支鉛筆我。我好樂意，彭夫。喂喂，用一支偷翻嚟嘅鉛筆啊！我仲捉你唔到。係盜竊物品，係盜竊物品。Big Head 有罪，
邏輯出現錯誤，即吃有罪。邏輯出現錯誤，邏輯出錯，邏輯出錯。佢就嚟爆啦！我就係法律，我就係法律。係啊，做得好啊！咁多位，繼續啦。我真係想個豬排啊！我自由啦！緊㗎，搞錯。好啦，特務鼠再一次救咗地球，所有嘢都變翻正常啦。我話所有嘢都變翻正常啦。我哋走啦，行啊！咁至係噶嘛？記得下一集繼續收睇特務鼠嘅冒險之旅啦！